Toby 嚟咗啦，快啲入草！老細又發癲份 report 改完又變，壓力大到爆，腦袋快要斷線。返工像演戲，對住人虛偽假面，唯有等到入夜換上虛擬戰衣。阿西已經喺牆度等咗幾次，阿華睇住個鐘，又過咗半個鐘頭。豆腐四仔仲喺度摸東摸西，點知連Toby都火氣，話唔想再踢。今晚草地等唔准再遲到，係男人的約定。Party 鳩叫聲係我哋最強嘅減壓靈魂，拋開啲壓抑，傳播俾我，射入個死角，唔理世界點亂，有你哋踢一場好波。喂，唔好再臨陣先至開機，四仔你個場賽應該一早要收皮，冇咗你哋邊個同我一齊癲？冇咗Toby啲傳送點樣去衝刺？其實唔係玩緊乜嘢遊戲，係想同班老友係咁鳩叫一場，返工幾辛苦，只要有你哋喺度，聽朝起身又可以繼續戰鬥。今晚草地等唔准再遲到，係男人的約定。Party 鳩叫聲係我哋最強嘅減壓靈魂，拋開啲壓抑，傳播俾我，射入個死角，今晚準時到齊人，踢一場好波。豆腐你唔好再自爆啊！大家笑聲，背景聲漸弱，準時到，今晚一定要贏。